阿春，你咪好眼瞓啊？幾點啊？唔好嘈住我瞓覺啦！呢個整頭髮啊，幾錢啊？10同12咯，我識睇啦。Donna 有個香港人喎，唔係，我估係12，剪埋第3個。哦，咁都好平啫。影張相入先。邊真係有亞洲人嘅喎。收幾點啊？阿春喺後邊有隻收9點喎。過嚟剪個頭髮都好。你好想剪頭髮啊？少少，有得諗。有得諗喎，華人嚟嘅。係咯。就好似香港喎佢樣。係咪啊？個樣似我。今朝咧，我哋食完早餐咧，春爸就去剪頭髮，因為咧佢喺呢個旅程嘅途中咧，覺得個頭咧實在太長啦，好嬲幼啦，跟住咧又太大風啦，好凌亂，所以咧佢就好想快啲剪短啲。咁佢咧就決定喺西班牙呢度剪頭髮。究竟佢剪個咩頭翻嚟咧？剪完咧。而家佢翻嚟啦。你剪咗個咩頭翻嚟？剪咗個拳頭翻嚟。點解你個頭咁飛輪海嘅？冇焦嘢喎。咩年代啊？我冇焦嘢喎。點解咁似你以前個頭嘅？係咩？滴水叫唔好剪咁短啊，剪咁短。係咯，你最唔中意嗰個的水。可以自己收下先。阿春，我翻嚟咧。阿春，我翻嚟咧。嗰啲叫做咩？粵式剪髮，大陸嗰啲咁樣咧，好求其嘅剪法。粵式剪阿春，係粵港澳個粵，唔係越南個粵，係咪啊？港澳個粵。喂，你舐我啊！喂，你睇幾開心？喂，你去咗邊啊？嚇死我啦！歐啦，唔知剪咗啲乜啊12歐係咪都算平都啊？算單剪啊？佢又係咁意洗下撈下咯，打個芡咁樣喺個頭度，跟住好搞笑。唔係我見佢都唔係好識剪㗎。嚇，講真㗎係啊 ，Junior 嚟嘅，咁啊唔緊要啦，我見佢。 ？Junior 唔係喎，我哋嗰日明明行過，見到佢喺度幫人剪緊頭髮㗎。嗰個唔係嗰個幫我剪，第二個人幫我剪。咁大鑊！你叫我 Junior 剪，好明顯我係遊客啦，係咪？所以就講都唔緊要嘅，我話剪少少，剪翻齊得㗎啦，唔使剪太短咁啊。我見佢都好生手，所以都叫佢唔好剪咁短。咁你有冇不如你擺得把鉸剪啦，你俾我剪啦咁。唔係咁，我剪唔到後邊啊嘛，咁咪係咁叫佢，係咁意叫佢收翻整齊啲就 O K 咯。咁你覺得後邊點啊？後邊連塊鏡都冇俾我睇，我都唔知剪成好專點。業喎佢。係啊，剪成點我都唔知。是但啦，唉，節再收一收，唔好咁長。佢而家遮下頭 O K 㗎啦，冇乜嘢嘅。你幫我影下後邊，等我睇下。我連自己都未睇過後邊係點。跟住吹完，佢要先大陸㗎。大陸㗎，話浙江喎，浙江式剪髮。怪唔知你成個大陸仔咁。珠海古天樂咁。唔得啊！你呢個頭真係好似春大陸啊！唔係，我轉頭影一個我 gel 完嘅好嘛？好，點會唔好啫？我咁臭啊，想你放屁啊！肯定係啦，你個樣咁鬼鼠，你係咪放屁？係唔係？你係咪放屁啊？咁臭嘅，嗯？我都未見過你嗰個髮側邊啊，點解好似咁齊啊嘛咁 seven 嘅？ ，cut 咗個七字形咁樣，倒轉嘅七字。我覺得要再收下佢呢啲。唔係喎，的水真。我叫佢唔好剪啊，係咪你普通話唔得啊？可能佢唔記得咗。
再自己救下。你應該呢個位冇俾佢剪啊嘛！你話你擺低嘅架撐俾我，你淨係負責搞後邊。真係唔好影，你影我有壓力喎，其實。哦，好啦。我剪得唔好啊，我 A few moments later. 係咪正常好多啊？而家咦，係喎，靚仔咗咁多嘅，突然間靚仔翻晒喎。終於唔係浙江古天樂，依家變咗曼城陳小春啊嘛，唔係啊，曼城蕭正楠啊，啲人話似蕭正楠啊，個滴水冇咁嘟啊，係咪啊？滴水係咯，冇咁七字啊！佢頭先係突然間咁樣嘅一下，好似冇咗咯。長方形啊，頭先嗰係。係咯，同埋佢點解會個形狀真係好奇離喎？哦，大家 style 唔同嘅，嚇，而家正常啲啦。呢個正面嚟睇下，靚仔翻晒，幾驚你成個浙江，幾驚你講唔到落去。幾驚你成個浙江吳啟華啊，冇啊，冇古天樂咁靚仔。浙江吳啟華咁繼續呢一個旅程，係啊，震驚法蘭西啊真係，唔係個樣都變咗法蘭西。死啦！跌啊，笑到我跌。你個樣變咗法蘭西。法蘭西頭，法蘭西剪法。好啦。死我！可以正常咁 check out 啦，我哋。好啦。咁我想問下，其實你頭先剪嗰陣咧，你唔擔心佢真係剪到好核突嘅咩？唔擔心，我叫佢剪少少啊。我見佢鉸剪都唔係話太識揸啊。唔係吧？係啊，好生手，所以我都係剪少少 OK 噶啦。我本身俾張相佢咧就短啲嘅，俾張相佢睇短啲嘅。不過我見佢咁樣，好似佢梳都個頭都未梳好咧，已經攞個鏟喺度鏟呢度啦，已經咁樣喺度鏟緊。我話剪少少得㗎啦咁啊，跟住剪後邊嗰啲咧，哇唔知點攞頭髮，算啦，唔好踩咁多。即係佢唔識咁樣啊？唔識，咁樣都唔識？係啊，都係用把梳鬥啊！不過都係佢 Junior 啦，我唔怪佢。Junior 係會揸剪頭髮剪人哋個頭 ，Junior 係會揸鉸剪剪人哋個頭嘅咩？見你遊客，梗係冇所謂，俾個 Junior 剪咯咪。咁樣嘅咩？係啊。哇！呢個世界可以咁呃飯食啊？咁又唔咁講，咁啊都要練習下嘅嗬。所以就揾你呢啲遊客嚟練習。係咯，我都做過 Junior 噶嘛，係咪？咁你揾邊個練習啊？當年？揾你個頭咯。唔係啊，你做假頭喺屋企㗎，嚇鬼死人嘅，無端端有個頭夾住喺張台度，有個夾，跟住無端有個頭喺度嘅。係啊。好啦。好。搞掂。係啦，可以執行李啦。咁阿春咧？你執晒未啊？我未喎。阿春仲喺度瞓緊啊！佢要補眠10個鐘啊！你睇成堆嘢，乜都未執過。好啦，快啲執啦我哋。